因為佢都係賣唔知嘢。仲有白蘭地，仲有白蘭地。Brandy，喂，咁好啦，仲有下一轉 operation 嘅話咧，等黃之鋒咧，係啊。喂，佢講啊。講咩？喂，狗狗講兩句嘢啊！冇喊喎。狗狗講兩句。你俾文子無主講啦。預告，即係下次再出動嘅時候咧，哈連媽繼續會惡言相向，所以唔該大家包容。其實咧，物資部咧都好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因為知道呢幾日咧，咁都好多人咁樣好多越嚟越多嘅市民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即係物資部雖然咧喺最緊絀嘅人手裏面，但係我哋做到最大量嘅嘢，真係要俾啲掌聲俾大家。你睇下物資部啲人幾好。喂，韭菜咧，韭菜死咗喺邊啊？即係除咗你之外，喂咁慘嘅，我啲。我除咗我之後，仲有其他韭菜喺度。其實我都係韭菜。韭菜長。喂，你等我幫我講兩句先。我做天橋韭菜長啊。我知啊，係韭菜長啊。韭菜長喺度係啦。問講真認真。問呢兩日真係好辛苦，其實10幾萬人咧，大家都好忙啊，我知道。但係即係我自己都11點幾先食飯咧，即係我自己11點幾先食飯，即係多謝晒大家。有幫手派飯㗎。我講 Andy 我頭幾日咧就走天美道啊，天美道我知啊咁我知韭菜真係好辛苦啊，我知道我知你辛苦辛苦。嗱，你11點食飯，我冇食飯嘅。你開胃啦，唔知咧。韭菜多謝大家啦。而家用到啦，我而家用緊咩啊？天美道韭菜啊！我唔知點解行咗好多次天美道咧，條路都係冇咗㗎噃。你講邊條啊？天美道啦。你講琴日定幾時啊？琴日啊！琴日我都唔係走天美道。琴日係我啊，對唔住。嗱，我呢個緊要嗰個咧，嗱，我想講，無論對於聽日、琴日同前日韭菜嘅安排咧，係唔該見諒下，即係我呢個咁嘅琴日9日獎啦，我唔係前日嘅韭菜獎啦，唔該。琴日咧我已經巡視業務巡視咗4、5、6、7、8轉㗎啦。我見咗幾次。你唔好唱。你死開啊！你死開！我琴日去立法會我自認喎。咩你我有見過你啊！你話啊！再騎劫地址啊！再騎劫發言。得唔好人攞啦，唔俾我騎劫。你手想講嘢啊？